而家燒一兩層嘅話，真係慘嘅。佢話啲料可能唔合格㗎，係佢唔識嘅真係燒爛啊！嗰啲料已經燒爛晒。佢成棟燒啊，真係攞命嘅真係。唉，大鑊大鑊！最驚啲老人家已經冇命出嚟啦。係啊，一走咗話走咗10幾20個人啦，咁講就，唉慘啊真係。一個死先咯。係啊，有啲人成日話消防員打排球，你老母你打啊！係嘛？你叫鄧炳強去打啊！係嘛？淨係識做 show，淨係識嚇我哋香港人。我哋睇下先啊！我哋落地下睇下先啊！呢啲消防處一早拉晒㗎啦。係啊！我哋行下先啊！我一路行下。呢度好多人睇住啊！天橋好多人睇住嘅，天橋影落去嘅，我哋落地下睇下嚇。喂，我哋封咗路㗎啦，唔使去啦。哦，冇嘢睇嘅。咁啊，都係上天橋影嘅啫喎。你打電話嚟啊，斷咗條片啦。我撳聽電話，跟住佢又斷咗條片。呢個第2段嚟嘅。你係咪開緊直播定係錄影啊？嚇？錄啊，哦都得。你點解唔開直出啫？唔驚咩話？頭先有個人揸住個區旗喎，哇！大佬火燭啊！大佬一棟燒，你揸住個區旗，有冇搞錯真係？哇！喂！呢個警車好3個轆嘅，睇唔睇到啊？呢個警車3個轆嘅，睇唔睇到啊？哇！呢個警車3個轆嘅嗱，係嘛？冇見過啊！好奇怪真係，哇！真係好勁嘅真係，哇！呢個警車3個轆嘅警車有冇見過啊？係嘛？睇唔睇到？哇！好勁啊！呢個警車3個轆嘅，係咪好搞笑啊？啦，係嘛？呢個樣哇好得意真係，3個轆嘅警車。嗱，我哋繼續行。哇！燒到白聲響啊！聽唔聽響聲啊？燒到嘭聲響啊！燒白咁響啊！跟住來點啊？哇！燒到有響聲㗎喎，燒到有響聲嘅嘭聲。哇！我哋聽到嘭聲啊，不過黑掹掹。我哋而家揾個位置影啊！我哋而家唔知向邊度影。佢話前面封咗路入唔到，我哋而家有冇其他路行啊？哇！燒到通晒頂啊！真係。有冇第二啲角度啊？喂？除咗呢度之後，後邊得過唔過到去㗎？後邊有冇位過啊？喂，呢條村嘅後邊得唔得？過唔過到去啊？我而家人過緊佢9分鐘，有9足喺嗰邊度。喂，上去之後跟住啲人過去得唔得啊？上去之後即係跟住啲人過橋啦，係咪咁啊？行啦。搭 lift 上一層，跟住過橋咯。過咗橋向後邊行後邊嗰度咯。哇！全部呢啲咁細步，有冇搞錯？佢上去先。嗱，我哋睇下先啊，嗰啲警察度交通管制，呢啲車行唔到，嗰啲車行到咁樣搞啊。
哇！啲警車，啲警車喺度瞓覺，啲警車喺度做乜？喺度休息啊！警車行得辛苦，冇咩好搞就封住佢入邊休息喎。警察入邊休息喎，係咪㗎？警察休息啊！警察入邊休息啊，大佬佢因為佢咁多個鐘頭，佢唔休息啊，係嘛？啊！呢度係咩中心啊？啊，一個火災民喺度入去揾啲嘢食下、休息下咁啊！唉，真係好慘啊！真係呢個咩社區中心嚟嘅，應該係定學校啊？學校係嘛？係中學嚟嘅呢度啊！呢中學嚟嘅，個災民喺度派發食品咁啊！啊，入到嚟真係好，心情唔同噶啦。嗱，跟住啊，呢個老人家上車去太和喎，去太和。喂，唔好打啦，唔好打，一打斷線啊！呢度落唔到喎，我兜過嗰邊落。好好。得嘛？係得，我知。慢慢，一陣。得睇到得。唔好行住。個地啊！嗱，呢好多災民啊！依家車去咩中心，今晚都幾難過㗎啦，應該咁難又凍係嘛？啊！啲救護車，唉，真係大鑊啦！啊！啲救護車、消防員唔係唔夠啊，係好夠消防員，但係咧大貨嗰頭控制唔到，冇辦法救，係救唔到啊！人行先啊！係咪過啊？過唔過啊？過就過啦。點樣啊？睇住點樣行啊？你講啊？嚇？你帶我行啦，不如我都唔識啊。一路行，如果有得就轉乜就轉嘅。佢有好多嗰啲老人家就去社區庇護中心過夜㗎啦，嗰啲今晚全部燒晒㗎，冇㗎啦，全部燒晒啊，唔係冇啊，係全部都冇晒㗎啦，係咪？一間屋俾你全部燒鳩晒，仲有咩？唉，真係慘啊，真係。跟住落嚟點啊？點樣行啊？嚇？小心！哎呀，去過都買啦。
俾人哋鬧啊，行埋啲啦，俾佢過先啦，行埋啲俾佢過先。點樣行法？你跟住啦。行上邊啦，上唔上上邊啦？不如，喂，你行啦，行啦，你行啊，我跟住你啊，行啦，行啦，行啦，繼續行。救到人出嚟睇下先嚇，救到人出嚟睇下先，睇下先，救到人出嚟。哎呀，救到個人出嚟，一救咗上救護車。有人啊，冇人嘅，冇嗰啲，梗有人啦，冇人，計有人啦。嗱，送咗上救護車啊！啊，佢扁曬㗎，都瓜咗老襯添啊！好左路，過對面好左路。係啊，頭先見到一個救護車送咗人上救護車，個人都冇曬反應啦，我睇都係，唉，真係越睇越傷心啊！真係，個人已經冇曬反應，救護車送佢上救護車，唉，好大鑊！真係咁樣搞法，後邊好多記者。送咗佢上救護車啊！啱送我上車，一就落開車啦。嗱，一開緊車啦。我後邊好多記者，睇唔睇到？嗱。送咗個上車，跟住仲有幾部救護車喺度等緊㗎啦，睇下救到人就上車㗎啦，依家啱去咗一個啦，唔知點樣呵，唉，真難救，冇反應嘅，佢話扁㗎，扁嘅佢冇理由唔扁嘅，大佬仲瞓喺個擔架床，仲覺得個頭仲識趌得高嘅咩？冇可能梗係扁嘅。我哋跟住佢，又有一個嚟㗎，有一個嚟啦，有一個出咗嚟。救護員，係救護車，快啲！救護員，呢個好啲，呢個好啲，呢個吸緊氧氣，依家上咗車啦，吸緊氧氣，係咪到啊？醫生睇咗你睇埋後邊。有一日俾佢閂門啊！吸緊氧氣好啲。喂，記者唔該，近下好冇？小心啊！驚可能褪車啊！小心啊！等陣先。嗰間咪又有咧？警察唔俾。先生，係啊，你要係明白。我睇咩位先？OK 嘅，得，唔該晒。我哋係網台嚟㗎，阿 Sir。但係依家唔用。佢有事，你去翻。即係咧，佢哋就去影，我又跟住佢一齊影咁解啫。唔該，唔該晒。上翻嚟老師。唔該晒。
我哋網台嚟嘅大佬係嘛？人哋衝落去影，咁我唔俾我影啊，冇可能噶嘛，係咪先？佢話點解俾我入嚟？我個網台嚟噶，唔入得係嘛？啊，佢大台入得，我又唔入得，咁冇可能噶，係咪先？啊，佢點解唔會俾我入嚟嘅？咁講啦，啊，我冇照解釋啦，係嘛？係嘛？好多啦，好多啦。係個記者鬧警察，睇唔睇到啊？個記者嗰啲警察唔俾佢影，鬧警察。佢話點解俾我入嚟嘅咁講？哇！大佬，我見到佢衝我衝咗嘛，我記得我嘢唔知㗎係咪？嚇！佢嗰啲記者搏命衝我冇衝，我唔過嚟，我喺呢度好啊！我喺呢度啊！我唔過嚟啊！唔過嚟啊！我唔過嚟啊！唔過嚟！我唔過嚟嚇！佢呢度好多上救護車啊！好多上救護車呢個位置啊！唔過啊，唔過！呢度上救護車啊！呢度喂！唔係啊，我喂，佢呢度影到上救護車嘅呢度。喂，頭先就先你要有影啲事件啊，你影咗啲冇用㗎，你影完咁多啲度影夠啦。唔係啊，頭先我女人戴住氧氣罩，佢哋衝我衝，佢問我點解你點解俾我入嚟咁講啊？咁人哋衝我咪衝啦，我都係網台記者嚟㗎嘛，大佬係嘛？你都唔搭聲啊，人哋都縮埋二個啦，大機大個。咁我馬路度坐，你冇搞錯啊！我咪走翻去同佢一齊影。你話你叫誇唔誇張得滯啊？唔誇張。我見到大台衝我就衝嘅，大佬我唔識喎，大佬係嘛？佢話點解俾我入嚟咁講？我見佢影我咪影啦。佢見到記者衝我咪衝啦，我話。咁啊，佢話點解俾我入嚟喎？我點入唔嚟啊？佢影得我影得。佢頭先個位好靚位嚟㗎，嗰啲上車係呢個位上車㗎。佢話點解俾我入嚟喎？我哋網台記者嚟㗎啦。我見到佢哋衝我咪衝啦，佢話咁簡單啫嘛。我識先。嗱，我呢一上到平台啦，呢度後邊嚟嘅，哇！